大家好，我 Shoki 啊。今集繼續講廣東話。我舉咗呢度5個人嘅名出嚟，大家將個畫面暫停一陣，睇睇識唔識讀啊。好，開估咯喎。第一位係商紂王嘅寵妃啊，好多人呢都叫佢做妲己啊，唔係毯啊，係笪啊，笪上床嗰個笪啊，妲己。好，第二位，如果照咁讀，應該係冒頓丹于，啱唔啱？冒頓丹于啊，唔係，係讀默讀單于。黃大仙個仙讀第4聲，唔合口噶。默讀單于啊，默讀單于。默讀係人名，單于係對匈奴嘅首領嘅一個嘅尊稱啊。匈奴族嘅單于啊，呢位係，亦都係一位軍事家、軍事統帥。默讀單于啊。好，下一位，佢係夏朝最後一位君主夏桀嘅妃子啊。好多人一睇就以為係妹喜，啱唔啱？但係唔係喎，妹呢個位係寫個尾啊，上短下長嘅。依家呢個呢係上長下短，係末嚟㗎，讀返末，所以呢叫做乜嘢啊？末喜，唔係妹喜，呢個唔係妹字，係末，上長下短，唔係上短下長。好啦，伯乜嘢啊？唔係伯喜，亦都唔係伯否喎，係伯嚭。伯嚭，卑鄙個鄙啊！春秋晚期嘅人，出身於楚國貴族，吳王夫差時期嘅太宰啊。伯嚭。好，下一位，最後一位咯喎。呢個字都好陌生啊！乜嘢李疾啊？書李疾，書本嘅書，戰國時期秦國嘅大將啊。好啦，暫時講到呢度啦，記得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